Hello， 歡迎翻嚟 PayPay 今日要同大家開嘅係眼前呢一副由 ARK 去出品嘅，咁相信大家對 ARK 咧都唔陌生啦，都有介紹過，應該一副兩副 ARK 嘅啤牌啦。咁佢哋最 signature 嘅都係有個牌盒去落手啦，咁去做一啲唔同嘅開發啊，即係關於牌盒嘅一啲打開方法啊，或者收藏啤牌方法啊，或者 even 喺個藝術嘅程度上邊係好高嘅。咁今次呢副都唔例外嘅，咁就限量3333係啦，咁得一個曲嘅啫。咁呢副咧就係 Atlantis 嘅亞特蘭提斯嘅一副啤牌啦。咁呢副啤牌特別之處咧，咁即係首先由佢個名就已經知道啦。咁佢係即係將呢個亞特蘭提斯嘅一個傳說，一個冇人知嘅一個地方去擺咗落去呢副啤牌度用嘅。咁我哋可以睇睇個牌盒，其實已經係好靚噶啦。呢啲位咧係做咗銅色嘅一個道邊啦。咁喺個大門度，一個正門正中心呢個正門度都做晒咗銅邊啦，有個欄山啦。然後咧就專登遮咗少少入邊咧，唔俾你睇係咩嚟嘅。咁亦都有一啲古代古典風嘅設計啦，喺即係海洋生物圍住啦，一個好古亭嘅宮殿啦，一個門口嚟嘅。咁就做咗呢個牌面啦，咁盒面啊，咁呢個背都一樣嘅，背就咧反而就係冇咗一隻字，係啦，同埋冇咗貝殼嘅啫。咁大家都易分嘅，咁樣正面嘅話就已經係一睇就知係有字啊，有個貝殼嘅呢一邊啦，咁樣。咁喺側邊咧亦都做咗一啲舊式嘅類似個石雕嘅一啲柱啦，咁4條柱啦，呢度兩條，呢邊有2條嘅。咁亦都可以睇下啲 detail 位咧，就係佢仍然都會有啲嘅浮游嘅生物啊，有啲海洋生物啊。喺呢度門嘅周圍啦、側邊啦，有唔同嘅一啲種族啦，有啲人魚圍住啦、雕像啦，呢啲 detail 水咧，全部都有做到好薄薄一浸嘅壓紋嘅，咁所以你成個摸落咧，其實好有手感喺度嘅。你一摸住已經係凹凸，跟住係啦，呢個位就已經係有一啲靚面嘅一啲壓紋，同埋有呢個銅色嘅一個道邊喺度噶啦。咁頂亦都寫咗啦 Atlantis 啦，咁3333係啦，咁by ARK 嘅咁樣。咁然後咧呢個係一個standard 嘅版本，咁佢仲有2個版本嘅，一個就係禮盒嘅 set 啦，即係個 collector 嘅 set 啦，咁另一個就係個木盒 set 嘅。咁跟住咧底咧會分咗有3層嘢嘅，3個嘢嘅，咁陣間再話俾你知點解。咁其實佢哋就算喺個底度咧都冇 miss 到任何細節嘅位，我不嬲都好欣賞佢哋呢樣嘢。咁而打開咧就係撳實呢個門啦，兩邊撳實，然之後就掹佢個套嘅啫。咁呢個咧亦都相當之實嘅，因為紙品啊同埋真係有摩擦力嘅關係咧，有唔同嘅凹凸紋嘅摩擦關係咧，所以係好實嘅。掹嘅時候要小心啲，最好係4邊去比力一齊去掹，咁就唔好話淨係捉住上邊去掹，其實就好難掹到。咁跟住咧呢個位咧，我哋掹開咗咧，其實打翻洞佢啊，我而家打洞唔到俾大家睇，打翻洞佢其實都係一個幾靚仔嘅一個門口嚟嘅。咁然後入到嚟啦，已經係見到一個宮廷嘅一個內部啦，其實就相映成趣，就開翻俾你睇，就係呢一個頂咧，就係 refer to 翻呢度入邊呢一個頂咯。咁所以其實成件事係好 pro 嘅呢樣嘢。咁呢個頂係絕對係有開嘅窗口啦，有見到海洋嘅生物喺入邊做遊走啦咁樣嘅。咁但係亦都係，其實你未打開咧，呢度都只係一個門嚟嘅啫。咁呢度都有唔同嘅浮雕啦，即係唔同嘅雕像啦。其實佢已經刻畫咗有好多唔同雕像俾你睇，無論你係打開盒定係未開盒之前。咁跟住後邊都係啦，一樣嘅。咁然後咧牌咧就喺上面攞嘅，咁要分咗2沓。咁而家咧就打開呢個牌盒俾大家睇。咁其實咧打開咗咧，佢係咁樣嘅，係勁靚仔啊成件事。因為咧喺我呢個燈啦，喺我右手邊咧呢度有一盞燈，呢度有一盞燈。喺我打落去嘅時候，嗰個光影睇到係勁靚，而且呢度係做到有一個門口嘅感覺啊！我唔知可唔可以拍到俾大家睇，係會做到一個漸層門口嘅感覺。大家去穿越呢一個門口入到嚟，由一個宮殿嘅呢個門口入到嚟呢個大嘅宮廷。係咁呢度就係最中央啦，咁圓頂嘅最中央啦。咁其實中間咧已經係4個花式喺呢度嘅，葵扇啦、紅心啦、梅花、界鑽啦，已經係刻畫咗喺呢度。咁跟住後邊咧，亦都有一啲嘅浮游嘅生物啦，寫翻係 Atlantis 嘅 plan card 啦。咁有啲浮游嘅生物都係全部係壓紋嚟嘅，唔好睇佢話入到去係淨係印翻俾你咁啊，唔係啊，全部都係有壓紋，全部摸落都係有手感喺度。咁啲邊位銅色嗰啲邊位，古銅色嘅邊位啦，做舊咗嘅邊位都係有翻鍍銅，係啦，鍍咗色上去。咁而側邊呢啲 detail 位咧都係開翻出嚟俾你啦。咁牌咧就已經係你一打開呢度就可以線出嚟啦，已經。咁再陣間再同大家睇埋嗰個盒先。咁然後咧後邊咧。呢啲底位啊，其實都有嘢睇嘅，都有佢哋嘅一啲貝殼啦。呢個位就跟住呢度就有甲殼類啦嘅一啲生物啦，一啲騎士嘅種族啦，跟住又有水母啦，有人魚啦，唔知影唔影到啊 ？sorry。跟住咧中間呢度係門啦，呢個位係門啦，跟住呢度又有啦，又有人魚啦，跟住就再有一啲浮游類嘅生物啦，咁呢啲全部咧都係又係有晒壓紋啦，而且分得好清楚4個唔同嘅種族去貫通翻喺呢一副啤牌入邊，咁個底都仲有。你揭開睇都仲有，咁個牌就直接攞出嚟啦。咁然後咧，中間呢度睇咧都有嘢睇嘅，都有啲魚啊、蝦啊、魷魚啊、鯨魚啊，即係你望到平時喺海底嘅生物咧，其實佢都擺晒入去呢一個牌盒度，而且係做一個好復古嘅一個風格喺呢副 Atlantis 度。咁我哋擺開呢個牌盒先，咁當然都要小心，即係唔好整爛啊。咁然後咧就入到嚟啦，有一張 ARK 嘅介紹牌，其實淨係寫住 ARK 嘅啫，冇任何嘢嘅。咁ARK for ARK 啊，又係以往我哋都有睇過嘅呢樣嘢。咁跟住咧。
去到睇咧，我哋就不如睇呢個 Joker 先。咁啊 Joker 咧就係佢今次咧用咗海底嘅一條神龍啊去做一個拼接，就係咁樣嘅兩張 Joker 咧係可以砌翻埋一齊啦，中間有個神龍嘅模樣啦，一條海龍嘅模樣啦，咁即係象徵翻就喺好多其實好多嘅傳說入邊，好多嘅一啲我哋唔知嘅一啲可能神話或者故事入邊，其實都會有龍係嘅一個出現嘅。咁而且即係龍係比較古老啊，即係比較係莊嚴嘅一種生物啦，咁所以都擺翻入去做一個設計。咁好啦，然後咧我哋就再擺開條神龍先，我哋就再逐個睇下。咁啊首先呢度咧會有A 塔飛啦，即係葵扇 A 啊。咁樣葵扇 A 咧，其實你見到側邊呢啲嘅設計，呢啲嘅海紋嘅設計咧，其實佢有入到去啲水波嘅設計咧，佢係有入到去 Ace 嘅一個框邊。你會見到有少少嘅一啲好似水紋嘅浮雕紋咁樣嘅東西喺度。咁而且咧亦都見到啦，中間咧有好多嘅人魚啦、浮游類啦嘅生物喺度圍住嘅。咁咧呢張 A 係做得好好，即係好有設計感嘅一張 A 嚟。咁啊而且啦，佢哋個牌邊咧，就算呢啲嘅背邊咧，其實都有做到復古嘅風格嘅。佢哋嘅紋路咧，印刷上邊咧印嘅圖案咧，都係完全唔同嘅。由呢個 A 啊去到後邊2啊，你見到後邊啲背咧，完全係隨機出嚟。個隨機性係好高嘅，咁所以咧亦都即係其實係可能佢哋模擬翻啦喺宮殿入邊啲石頭嘅石背嘅背景咁樣咯。咁然後啦 A 啊2啊咁啊呢啲位都係好特別嘅，即係你見到佢葵扇啦，其實就係佢有咁多個葵扇都俾你嘅。然後咧2就係講緊佢開咗窗嘅一個數字，即係開嘅一隻窗。咁你見到佢啲數字咧，其實都幾特別，都係專登設計過啦，有畫過啦。佢葵扇下面都有做翻好似水滴形嘅一粒嘅東西咁樣一個 symbol 去做嘅。係啦，咁啊3咧就有3隻，4就係排列4啊，咁咧佢全部其實都畫晒俾你，跟住5啦、6啦、7、8、9、10，係啦，咁啊10就可能刪晒啦咁樣。咁啊 Jig 啦，咁啊 Jig就係呢個咧應該係軟體類嘅生物，即係魷魚類嘅生物。咁咧 Jig Queen 啦，軟體類啦，你見到有好多爪，八爪魚嘅爪啊，傾啦係啦，就直接係八爪魚啦、魷魚啦、八爪魚啦咁樣。咁佢今次咧另外仲有一個堅密嘅東西咧，就係咧其實佢呢3張牌咧 Jig Queen King 咧都可以砌翻埋一齊。咁咧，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 stop 咗佢嚟睇啊，因為我陣間就好快播咁砌一砌俾大家睇。咁其實佢喺成個即係 Jig Queen King 啦，12張嘅 Jig Queen King 啦，4、3、12啱啦，12張嘅 Jig Queen King 其實佢都可以砌翻埋一幅好長嘅畫嘅。咁但係我地方有限啦，我暫時就3張咁砌啊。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 cap 低。咁啊呢個就係葵扇啦，跟住階磚啦，階磚又係嘅。階磚咧就係甲殼類啦，可能見到已經有啲蟹甲啊、蟹殼啊嘅一啲生物啊，有蟹啊嘅元素喺入邊。咁啊，成個設計概念都係差不多嘅，即係喺Atlantis 入邊都係貫通翻一個統一翻，應該咁講，統一翻個設計概念嘅。咁都係啦，4、3、4啊，呢5啊，呢啲數字就係佢刪咗幾多。咁當然喺葵扇同埋喺真係對比翻喺呢個階磚啦，其實佢後邊背板嘅得啲圖案啊，即係呢啲圖案啦，呢個圖案啦，其實每一個花式都係用緊唔同圖案去做嘅。跟住 Jig 啦、Queen 啦、King，咁又係可以砌翻埋一齊。咁啊呢啲設計我係十分中意，而且留意翻佢後面啲 detail， 佢仍然都係用緊即係宮殿入面嘅一啲 decoration 啦，一啲背景去做嘅，有啲石頭啊，有啲嘅梁柱啊，後邊亦都有翻蟹啊、生物啊喺後邊。咁跟住呢個就係梅花啦，又係可以砌埋一齊。咁呢個就係浮游類，你見到水母啊，見到有啲除咗水母我都唔知仲有冇咩浮游類，可能係真係一啲細啲嘅生物啦，我嗌唔出名 ，sorry 啊。咁嘅浮游類啦，咁咪做翻一個牌背嘅，咁亦都係啦。中間呢個梅花位咧，其實都唔同，即係同呢個4大類型咧，佢都設計咗4個唔同嘅 symbol 啦，關於唔同嘅 symbol 出嚟嘅一個圖案咁樣。咁呢個就係梅花 A 啊，咁啊都係啦，好靚好 grand，仍然都仲係一個好古典、好厚、好敦厚嘅一個設計啊，一個好莊嚴嘅一個設計。咁跟住呢個咧就應該係甲殼類啊，所以呢個應該就係人魚類啊。甲殼類我哋頭先睇咗，呢個人魚類啦，咁又係可以咁樣砌埋出嚟。咁又需要自己stop 咗嚟睇，跟住又係啦，人魚類啦，我哋又睇一啲 symbol 呢啲位咧，一個中間嘅紅心嘅 symbol 咧，亦都會有唔同嘅畫面喺度。咁所以成件事係好 grand 嘅做嘅。咁呢個紅心 A 超級靚。咁我哋順路咧睇埋個牌背啦，牌背就係咁嘅。咁嘅牌背咧就係有Atlantis 啦，寫翻 Atlantis 啦，而且佢係上下咧係可以做到對稱嘅，即係可以做到對接嘅。咁然之後咧呢個牌背咧嘅一個角色就係一個宮殿內部啦，仍然係宮殿嘅內部啦，可能比較入啲嘅位啦。然之後望到一個海洋之眼啦，海洋嘅天窗啦，或者佢哋宮殿入邊嘅一個象徵啦，或者4大種族嘅一個宮頂咁樣。咁而牌背嗰個設計嘅 concept 咧都係由一個古典啦，一個好莊嚴嘅位去出發嘅，咁一個宏偉嘅宮殿嚟嘅。咁咧呢副牌咧成副咧都係好有藝術 feel， 係好重嘅，即係應該咁講係嘅藝術 feel 都係好重。
咁咧，但係當然你話若果你真係好執着手感咧，就佢未必係你最適合去揾嘅手感，係啦，即係好似我上次介紹有一副嘅金字塔啦，大家可以睇翻，其實佢個手感都唔係真係話特別地好，或者對比其他真係專出做手感嘅卡牌嚟講咧嘅公司嚟講，佢唔係真係特別地好，但係佢就係足夠你用嘅手感，即係再加上有呢啲嘅元素嘅設計。咁啊，啱先有個細 fan 啦，咁然後咧講佢嘅牌質咧，都面頭會有一陣好似膠咁嘅東西，即係你未必會去到咁順滑嘅東西，係啦。咁但係都係好順嘅，見我啱啱做咁樣動作都好順。呢個就係大嘅 fan， 係大嘅 fan 十分之靚，尤其是喺燈光嘅即係啲反映照射下，佢有唔同嘅對比度啦，唔同嘅光照啦，呢個 fan 係十分之靚，係啦。咁啊聲都係好聽嘅，但我已經整跌晒啲牌啦，唔好意思。咁咧今次就介紹咗呢個啦，嚟到呢度啦，ARK 嘅 Atlantis 啊，呢個 standard 嘅版本。咁啊，主要都係欣賞佢藝術嘅一啲風格嘅。咁啊，如果真係大家有興趣咧，去揾翻唔知仲有冇嘅，但係應該都有嘅，其他公司可能都有賣嘅。咁啊，有興趣自己揾翻啦。咁啊，中意嘅話就俾個 like 啦，subscribe 啦 ，share 出去啦，俾你有興趣欣賞藝術或者欣賞啤牌嘅一啲朋友。咁我嘅 case 下次翻嚟再開其他啤牌俾大家睇。拜拜。